好，我係 Ling Chan，咁咧今日咧就會出一條教學片啦。咁係乜嘢教學咧？咁相信我唔使講，你哋都應該知道噶啦。咁點解咧？因為就係自從我上次喺嗰條唔同人拉cream 嗰啲唔同嘅方法嗰條片介紹過嗰嚿鬼口水叫做 Cotton mochi 之後，差唔多條片之後條片都有人問幾時出 Cotton mochi 教學啊 ？Oh my god， 會唔會係咁受歡迎呢？嗰個 Cotton mochi？不過我喺度就講一聲唔好意思啦，就係我知道呢個名係同 KT slime 嘅其中一個 slime 名係撞咗嘅。咁我喺度同 KT slime 講一聲唔好意思啦，同埋我重申啦，呢個 Cotton mochi 就唔係 KT slime 嗰個 Cotton mochi 嘅做法嚟嘅。咁俾大家睇翻個成品先啦。或者色係有啲核突嘅，我知道，不過其實係有色差，本身應該係土色咯 ，peach 嘅顏色。咁好篤啦，好拉啦，呢啲咧就不在話下啦。中間拉布都 OK 嘅 ，cream 靚。係啦，咁而家講下材料先啦。咁材料咧是十分之簡單嘅。首先你需要嘅就係白膠漿啦，咁跟住咧就會有沐浴露啦，跟住咧就有護髮素啦。咁我啲細支裝嘅唔知死咗去邊啦，咁我就唯有喺屋企攞支大嘅啦。硼砂啦，咁係啦，同埋就係要有水。好，咁用具方面咧都不外乎係嗰幾樣噶啦，就係一個大兜啦，咁同埋一嚿輔助嘅鬼口水啦，跟住要有兩個攪拌器啦，一個係攞嚟攪硼砂同埋硼砂水嘅，一個咧就係攞嚟攪嚿膠嘅。咁大家有冇發現咧？其實咧嗰個我之前係用粉紅色噶嘛，依家變用呢個唔知咩色啦。咁其實因為呢個粉紅色嗰個又唔知死咗邊啦，不過唔緊要啦，係啦。跟住咧同埋要有一個吸管啦，咁當然咧就係可有可冇啦。為咗個份量更加精準，因為呢個教學片嚟噶嘛。好，跟住最後咧，就係要一個兜啦，就係攪硼砂水嘅一個兜啦，同埋兩個量巾嘅。咁材料準備完畢，立即開始。好，咁我哋首先要做嘅嘢咧，就係要落白膠漿先嘅。落去啦。不過我覺得今次真係好少啊，應該。搞佢哋，跟住就要落沐浴露，沐浴露大概落1/5。跟住護髮素，唔係1/6。咁你越搞就會發現咧，佢會越嚟越稀嘅嗰個白膠漿嘅感覺。跟住落少少水。好，咁咧啲白膠漿就搞掂噶啦，而家就開始搞硼砂水。係啦，1/2嘅1/4茶匙，即係1/8嘅茶匙啦。大家睇唔睇到咧？佢個上面係有黑度嘅，不過我諗你哋應該睇唔到。好，1/4嘅4/1茶匙，即係1/8茶匙，撈1/2湯匙嘅水。唔錯。咁我之前仲有整少少啦，咁大家都認得呢個樽嘅係嘛？喂，唔係好耐冇見啫係嘛？喂，好係啦，倒埋落去啦，咁我就搞掂。好，硼砂水就水啦，咁就可以開始落啦。咁我擠住5ml先啦，同支一樣啦。哇！好似爆標唔緊要啦。咁我哋而家就擠咗1ml先啦。好，呢度而家係4ml。咁呢嚿膠就唔係話特別快起膠啦。咁你見到佢咧搞後有啲粒粒啦，咁同之前牛奶膠同埋我上一條片教嗰條嘅溫泉蛋嗰個質感嗰個膠咧，其實個起膠情況都係差唔多。咁我哋而家咧係要搞到佢冇晒粒粒先至可以再落硼砂水啦。如果唔係嘅話，就會整得太硬噶啦。
你唔好喐，你唔好喐。真係俾我出手，5秒落晒咯！你再唔起價，我揼扁你啊！我咪整得水得滯咧，今次好似係啊，落多啲白膠漿先。好，我哋知第二次嘅行花水。哇，得啦，佢終於都整完啦。哇，今次係極度失敗嘅一次教學。好，成品應該係咁樣嘅。啱啱整出嚟咧係會有少少嘅黐手，同埋有少少唔好拉。咁係因為咧佢入面咧我拉過俾大家睇啦，咁佢入面係有好多呢啲組織啦，唔知咩組織啦，咁就係類似硼砂 mix 白膠漿嘅時候會有嘅組織啦。哇，好廢啊呢個真係，係啦，咁咧我呢個又係整硬咗啦，唔知點解，應該係最尾呢一次嘅硼砂水落得太多，你同我落翻去，好憎你啊而家。係啦，咁大家如果好似我啱啱咁樣咧，俾啲耐性咧再攪勻啲咧，咁你就唔使落太多嘅硼砂水啦。而你個 Cotton mochi 咧喺玩下嘅時候咧，就自然咧係唔會硬咗噶啦。咁總括嚟講咧，今次呢個教學咧其實 fail 到不得了啦，係啦，咁係啦，咁就唔好意思嘅，咁放心，我遲啲一定會出翻一條冇 fail 嘅合格嘅100% 成功嘅一條 Cotton mochi 教俾大家睇啦。咁今次條教片出嚟做咩咧？其實我都唔知出嚟做乜嘢，咁所以咧就出一個禮拜就會 delete 噶啦。咁就係咁蒲下頭啦，就唔好俾大家覺得我死咗啦咁樣。係啦，咁今次條教片就到唔係教學片，咁今次呢條廢片咧就到呢度先啦。咁如果中意嘅話就俾個 like 啦，唔中意嘅話都可以 dislike 嘅。咁如果對呢個 channel 有興趣咧，又可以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咁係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